今日想同大家講下一單好有代表性嘅離婚官司，楊君同埋馬林嘅跨境離婚案。咁點解香港同埋內地出嚟嘅判決差異咁大嘅呢？咁案情簡單嚟講就係楊君同馬林1992年喺深圳結婚之後咧，佢哋移居咗香港，有2個小朋友。咁香港內地都有物業嘅。咁啊，楊君係上市公司高層啦。2003年開始長期喺深圳工作，馬林同小朋友咧就喺香港。咁啊，感情慢慢出現呢個裂痕啦。去到2006年，咁馬林咧就喺香港嘅家事法庭申請離婚。咁咧就楊君冇反對，不過過咗幾個月咧，楊君就喺深圳咧就係申請離婚。馬林當然反對深圳嘅管轄權啦，但係被駁回咗。咁經過2年嘅訴訟咧，結果咧兩地嘅法院咧都有一個判決佢哋離婚。咁但係2個判決咧差異就非常之大啦。深圳法院判決雙方平分3200萬人民幣嘅財產，而香港法院咧就判決馬林咧分到近4個億嘅財產。咁楊君當然唔服香港法院嘅判決啦，就改承認深圳法院嘅判決。咁啊，馬林再上訴去到終審法院啦。咁最後啊，終審法院5個法官入邊3-2比數咧駁回上訴，維持深圳嘅判決。咁呢單案件咧就反映咗一個重點啦，就係同一段婚姻、同一個事件，唔同嘅法律去處理，結果咧可以相差超過10倍嘅。咁咧，所以咧就係如果大家有涉及跨境婚姻、財產分割要處理嘅話咧，真係要揾啲熟悉兩地法律嘅律師啦，唔好掉以輕心。咁啊，最後提大家，婚姻唔止淨係感情，仲牽涉到法律啦、資產啊、唔同嘅責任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先要了解清楚個法律，先可以保障自己噶嘛。